嗱，我嘅电话入。喂？喂，我系陈生。系，我系。系，我姓赵，叫 Jenny，系大鼎雅高酒店集团索菲特乐富特酒店嘅电话。陈先有冇听过酒店咧？比如湾仔嘅正佳道商场世纪啦，铜锣湾嘅 Panling，同埋东涌东荟城嘅乐富特酒店啊？全部都冇听过，死啦！ 咁嚟緊都可以試下㗎，咁、嗯、今次咧係誠意邀請談生你成話嘅會員帶翻食飯、住房嘅優惠，咁、嗯、我唔係就係放翻嚟香港用啦，<是>我就係全東南亞都用得㗎。唔係點樣試啊？我自己去試定你同我上去試啊？食飯喎，講緊。 我我都係講食飯試食啊嘛。係咯，咁我喺食飯方面嘅話咧，喺、啊、我哋任何一家酒店餐廳，無論早午晚三餐，茶餐廳就無限次嘅兩人同行，一人免費嘅優惠，就係、是、大運嘅話，五折咁啦。好似我哋冬春，啊、嗯，好似咁啊，有六間酒店七間餐廳俾你揀啦，香港都。咁每間呢個 buffet 價位都唔同嘅，好似冬春都會城嘅落富嘅酒店咁啊，平者 dinner buffet 咧就三百二十八啦。邊間？邊間你試過？ 唔係你係咩事？打電話俾我嘅話、啊，咁、嗯、我哋今次係邀請譚生你成話就係會員咁樣樣嘅話咧，啊、所以嘅話先 con t a c t 翻你咁樣樣、哦、啦。咁好似嗱，東吳東湧東匯城呢間啦，咁就喺東湧名店倉上邊嘅。咁我哋呢間嘅話咧，咁平時 dinner b u f f e 就三二百一位啊嘛。咁就係譚生你今日、啊、出咗地，你咪你咪咁多間你都試完曬啊？係啊。你用係邊間好啊？ 誒咁嗱，呃、間呢間嘅話咧，其實就唔知我認為好嘅，咁係大家都認為幾好咁啦，又平又抵，係咪先？三四百蚊，我諗住係，我諗住係啊！我同你去試噶咋。 系 <music> 啊，咁、哎、唉，陈生你同屋企人食下饭噶嘛，平时都系咪先？咁我成日唔系将优惠大大俾你噶嘛，你屋企人啊都可以得闲过嚟啦，你陪下爹哋妈咪嗰阵时咪可以过嚟食诶食下饭啦，朋友仔又得系咪先？咁真系可以陪，咁紧要睇你啊！你知唔知啊？你肯，咁你肯去嘅，我哋成屋企人，你唔去点做屋企人啊？你去啊，<laughs> 去做得到屋企人、啊。咁我做唔到你爹哋妈咪。 做咩要慳？咁係啦，嗱，咁好似呢間酒店嘅話，就出埋一平媽咪啫，你歧視我呢啲咩？吓？咁係你歧視我咩？做咩係都要爹哋媽咪啫？我同你唔得。咁唔係，即係有陣時會同屋企人食下飯㗎嘛，好似我都係經常都同屋企人食飯咁樣樣，係咪先？咁我哋除咗呢間，我同你我同，咁你亦都我同你做屋企人，咁咪可以啦。 hay à, không là, cùng Chúng ta nhau. Hay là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Hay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Hay là chúng ta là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Hay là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Hay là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chúng ta có thể là chúng ta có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Hay là chúng ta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có thể ăn cùng có thể ăn cùng nhau. 係，咁我哋而家嗱，我哋今年啦就做翻 promotion 啦。咁我哋除咗係食飯房翻嚟 buy one 嘅優惠之外啦，咁我哋嘅話咧，仲可以喺你全東南啊，我哋六百幾間酒店嘅任何一間啦，係送一萬五星嘅免費房，係送翻啲學生仔啦。係我真係我連香，我連香,、啊我连香，我連香港我都未出過啊！唔好話東南亞咁遠啦，係咪？<laughs> 東南亞咁樣，我聽到都唔知咩嚟嘅。 你又話、嗯、buy buy one get one 落咁樣，buy 一個我冇問題啊，但 get 嗰個我唔知你 get 唔 get 喎、哦。咁睇下考對生啦，咁唔阻你啦。喂喂唔好啦，喂喂喂有興趣啊！